Hello， 大家好，我係 Kiki。今集咧係同大家咧嚟到斗門睇翻一個斗門嘅豪宅天花板嘅，冇錯就係我依家身處嘅五洲家園啦。咁之前咧一路同大家啦去到坦洲嗰邊啦，去睇翻呢個佳景康城嘅，亦都係人人稱之為嘅坦洲豪宅天花板啦。咁點解會攞佢嚟對比呢？首先佢哋嘅價錢嘅話咧都係差唔多嚇，大家最高峰嘅時候咧都係賣緊2萬出頭、2萬1、2嘅呢一個單價嘅，但係目前咧最低嘅單價咧都係15000起咧，你就可以買得到豪宅啦，而且喺度咧仲係買到豪裝現樓添喎。嗱咁啊講翻五洲家園嘅話咧，佢自身咧係擁有住超過10萬坪嘅呢個古樹園林啦，而且喺度你仲可以欣賞到一線嘅湖景添㗎。仲未止，佢個位置咧佢就係喺珠海嘅正中心位置嚟嘅。咁其實無論你去到珠海每一個地方嘅話咧，基本上喺15至到20分鐘咧，你就可以去得到㗎啦。咁所以佳景康城同埋五洲家園，無論係規模定係呢個裝修同埋配套設施、地段各方面都差唔多嘅情況下，包括埋價錢啊，都差唔多。你又會點揀呢？不妨睇下呢條片，再喺評論區嗰度話聲俾我聽啊。OK， 咁啊跟住嚟咧，跟我上去睇翻依家最新賣緊嘅一啲戶型啊，走！重磅福利來襲，揾我哋成功買樓即送價值68888嘅28件套全屋家私大禮包，再附贈驗收樓服務。立即報名睇樓團，實地考察你嘅心水樓盤，當日往返2日1夜 ，VIP 私人定製專屬行程，3條路線任你揀，全港專車包接送。立即撥打屏幕上方嘅電話聯繫我哋啦！先嚟帶大家睇呢個咧就係68平方嘅，千祈唔好睇佢68呢個數字咁細啊！但係咧佢做咗3房嘅嚇，仲未止啊！入門口嘅位置咧呢個玄關位啦，隔離咧就係做咗呢個鞋櫃嘅，呢個家居標準嚟㗎。跟住隔離咧你就會見到一個超大嘅廚房啦。試問啊，市面上你揾到個60幾平方嘅可以擁有一個咁大嘅廚房，我真係先係唔信啦！嗱，再過翻嚟咧，仲有一個非常之驚喜嘅地方喎，知點解68平方可以做到3房咁實用啊？最大嘅原因咧就係喺呢度。我同你講啦，嗱，入門口。唔係入門口 ，sorry。嗱，除開個廚房之後，呢度開始計啦，乃至去到露台嘅呢一個位置，出到嚟嘅呢度咁大嘅一個位置，講緊咧係接近30個平方啊嚇，呢度咧係送咗一半嘅。換言之，成個客廳都係送㗎。你喺市面上你點會揾到送成個客廳嘅戶型俾到你啊？答案係冇嘅。所以話點解呢度佢使用率可以做到咁爆炸呢？原因就喺呢度送得非常之多啊！而且啊，呢度嘅開間啊，仲有成3.6米添啊！有啲啊90平方啊，仲未做到3.6米呢個開間俾你添啊！嗱，出到嚟呢個露台咧，喺呢邊望翻出去咧，你可以得到一個一望無際嘅視野。嗱，雖然咧佢就唔係話非常之靚嘅海景啦，但係起碼你望出個視野咧係非常之舒服嘅。而且咧，你都唔需要擔心前面呢笪地咧佢會起啲咩高樓大廈，前面嘅冚唪唥都係別墅嚟嘅。你諗下別墅先幾高啊？最高咪嗰3、4層高。咁所以其實咧，你喺呢度望翻出去，絕對唔需要怕。基本上咧係5、6樓以上咧，你都可以得到一個咁樣咁開闊嘅視野喺度。OK， 嗱我哋再過翻嚟咧，就係有3間房啦，係咪超犀利？嗱，過翻嚟呢度，首先呢個係一個全屋為一個客廁先，唔係一個廁所，因為佢成屋得一個廁所啫，但係亦都非常之大，最好乾濕分離嘅。OK， 講翻嚟呢邊咧就係第一個房啦。嗱，第一個房咧，雖然你而家睇起身佢唔算話大啦，但係佢有一個非常之實用嘅地方係咩？嗱，佢呢邊咧就會係一個好闊嘅飄窗嚟嘅。咁你而家見得到咧，佢就係利用埋個飄窗做咗個榻榻米喺度啦。咁有啲朋友仔就會覺得，到時又要自己去做，咁樣又係要加錢啊，做啲咁樣嘅訂製家居，係咪會覺得好煩？呢樣嘢非常之好啦。雖然話咧，五洲家園嘅呢一個價錢咧，佢講真對比起周邊咧，佢唔算話十分之平啊嚇。但係咧講真，一分錢一分貨，除咗實用性可以俾到你之外咧，交樓標準一啲都唔輸蝕過人啊！好似入到嚟呢個衣櫃、書櫃，跟住仲有呢一個吊櫃，係啦，然後仲有呢一個榻榻米嘅床。呢啲冚唪唥都幫你做好晒嘅，咁你話會唔會覺得非常之值啊？你呢啲咁樣嘅一個訂製，你擺喺出邊嘅話咧，閒閒地萬零2萬蚊，你都唔會走得甩噶啦。嗱，過翻嚟呢度又係呢度第二間房。第二間房嘅話咧，佢會比我哋啱先見到嗰間房咧，仲會大翻少少嘅。咁當然好似我哋依家見得到嘅呢啲硬裝嘅書櫃啦，跟住仲有呢個床，跟住仲有床頭嘅呢一個櫃。OK， 呢啲冚唪唥都係做好晒噶啦，係啦，呢啲都係家居標準嚟嘅。
最後嚟到呢個主人房啦，嗱，主人房就肯定係大噶啦，所以成個開闊性咧就會大翻非常之多，你空間感一定會做到俾你嘅。咁啊，仲有個頂啲冷氣啦，係啦，全部都係做好嘅。跟住咧喺呢邊咧，主人房同埋呢一個客廳望翻出去嘅話咧，依然都係呢一個一望無際嘅景觀，非常之舒服啊！而且咧，我哋可以感受得到啦，整體嘅採光通透性啦係非常之好嘅，好足夠嘅。OK， 嗱呢個咧就係68平方嘅3房單位啦。咁有朋友仔都肯定會想了解翻啦。嗱，咁靚嘅樓盤買嚟改善同埋退休度假咧，絕對係一個唔錯嘅選擇。咁如果你想要大單位嘅話咧，依家即刻帶你睇一個4房單位。嗱，跟住嚟睇呢個咧就係119平方嘅4房單位嚟嘅，真係名副其實嘅大單位啊！點樣大法？嚟慢慢一步一步睇。入門口位置，首先呢度會有一個入戶花園先，跟住從呢個入戶花園開始計啊嚇，連埋呢個餐廳，再連埋呢個接近5米嘅大客廳。跟住再出翻嚟露台，你諗下呢度咁大嘅空間都係送一半㗎，亦即係話咧，成個客廳都係送㗎。你諗下犀唔犀利啊？喂，接近5米嘅大客廳喎，全送喎，講緊比起你哋平時喺出邊見到個主人房仲要大喎，犀唔犀利啊？係咪真係好誇張佢呢個實用性？而且呢個景觀亦都係非常之好喎。嗱，你出翻嚟呢個露台呢邊望翻出去，亦都同我哋啱先見到嘅嗰個係一樣嘅朝向啦，望翻出去都係一樣嘅景觀嚟嘅。係啦，咁到時咧，你就會面向一線嘅水景同埋一線嘅別墅景啦，雙重嘅景觀係咪好享受咧 ？OK， 嗱，啱先唔講我嘅同大家講啊嚇，除咗呢個客廳之外，講翻嚟餐廳咧，隔離咧亦都係有個超大嘅廚房嘅，咁啊廚房亦都係做咗呢個明窗設計啦。咁啊當然啦，你哋依家見得到嘅硬件嘅話咧，都係會係呢個交樓標準嚟㗎。誒，仲有啊，全屋嘅冷氣咧，亦都係幫你做好晒㗎啦。OK， 好，跟住落嚟咧，我哋過嚟睇下啲房間啦。嗱，咁首先第一間房，咁佢同見到嘅景觀咧，同客廳一樣嘅，係咪非常之方正實用咧 ？OK， 跟住嚟到第二間房啦。咁我同我哋啱先咧喺68同大家介紹到嘅所有嘅衣櫃、書台、榻榻米、吊櫃，冚唪唥都會硬裝幫你做好晒嘅。好，第三間房，嗱呢間房咧，你可以作為一個次套房嘅，皆因咧佢係同呢一個咧客廁咧佢係連埋一齊嘅。假如你覺得咧自己屋企有呢個需求嘅情況下咧，你係真係完全可以咧係封住咗呢一個客房同埋呢個廁所成為一個次套房都冇問題嘅。最後嚟到呢個主人房啦，嗱主人房咧佢個膠標咧佢會以一個智能馬桶嚟作為一個膠標嘅，係非常之靚仔啊嚇！而且咧過翻嚟呢邊咧就係一個超大嘅景觀同埋呢一個超靚嘅一個飄窗位啦。嗱飄窗位呢啲咧絕對係幫你搏好晒嘅。咁啊到時嘅話咧，你哋可以好盡量咁樣用晒呢啲所有空間，係咪超細啊？嗱一個咁樣嘅單位啊！單價都只不過係15,000蚊起咋嚇？你知唔知15,000蚊呢個價錢？當然啦，我除開之前5洲家園1期賣緊嘅嗰啲價錢之外啦，即係講緊係10年8載之前嗰個價錢就冇得對比啦。但係近呢幾年應該都有5年啦，4、5年以嚟啦，你係唔會見到有5洲家園係有15,000蚊呢個價錢出現嘅。基本上佢都係會 around 喺19,000到22,000呢啲價錢嘅，2萬出頭係一定噶啦，硬噶啦。所以你依家15,000蚊起嘅呢個價錢，你就可以買得到同樣豪裝交樓標準嘅，同埋呢個實用性爆燈嘅5洲家園喺翻呢度。呢度就係一個斗門住宅嘅天花板。之前成日都會同大家講到坦洲豪宅天花板，咁基本上依家佢亦都係從呢個2萬出頭啦，去降到呢個大概15,000起步嘅。咁呢度同樣都係2萬出頭降到呢個15,000起步。如果換着係你會點揀呢？歡迎喺評論區嗰度留言話聲俾我聽，你係咩嘢諗法？咁當然啦，想攞翻更加多嘅詳細資料嘅話，亦都可以撥打翻屏幕上方嘅電話問我攞翻更加多嘅資料嘅。聯繫我就可以送翻俾你全屋嘅家私電器，會送翻俾你28件套大禮包，千祈咪走雞。OK， 我哋下期再見，拜拜。